我同你講，你哋有冇聽過麥角流恩？有冇聽過？咁啊，小圓姐姐啊，呢個素顏霜咧，佢入邊咧，除咗麥角流恩咧，佢仲有好多中某草某藥嘅成分，係提取物啊。但係最重要一個咧就係 K 佬有麥角流恩，而且咧佢可以咧佢搽咗之後咧，佢變到啲皮膚好靚嘅。我唔識得點樣解説啊！你買咗我呢個啊，你買咗我呢個嬌蟬刺乜型？因為我哋平時好多我哋嘅姐姐仔咧，如果你個面部嘅膚色唔均勻啊，或者你嘅膚色咧比較暗黃黃啊、暗沉沉咧，或者有嗰啲斑斑點點啊，跟住熬夜氣色差嘅，咁你哋可以試下用呢個，因為佢呢個素顏霜咧，你平時只需要搽完嗰個精華之後，跟住再直接上咗佢，跟住你會發現佢搽咗之後咧，佢啲多佢睇唔出你搽粉，但係你變到好靚。佢搽咗粉，但係你變到好靚。有少少嘅粉氣色嘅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你會好均勻，即係你拍咗上去之後咧，你會好均勻，跟住同埋咧，你出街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提前先做下，你秒變小女人。唔使啦，我直接咁搽，佢啲多乜嘢都冇嘅喎，佢啲多卡粉都唔卡嘅喎。佢有少少粉色嘅，所以咧，我哋平時如果氣血差嘅面唔使啦嗱，阿梁仔你睇我就知㗎啦。佢本來唔會假白，俾一瓶你哋試，覺得唔好嘅就退翻佢。佢本來咧佢99蚊咧，佢係兩瓶嘅。咁今日咧，佢買到喺我直播間買咧，佢3瓶，佢好用嘅。佢搽咗落隻手咧，佢等於冇搽咁樣嘅。無論你後生好老好。你睇下小丸嗱，佢頭先搽完之後，跟住而家再搓咧，佢都冇卡粉嘅。唔卡㗎。唔會卡粉，因為嗱，我再俾你睇睇啦，我再搽啦。佢呢個好細膩嘅，你睇下小丸咁樣用，佢都冇卡粉，因為佢頭先搽完之後，跟住再吸收咗啦，吸收咗之後再搓，佢都唔會卡粉嘅。咁佢呢個咧，你哋平時如果係有嗰啲，你瞪大隻眼睇，你瞪大隻眼睇就得啦。我未曾見過咁靚嘅，佢養膚啊，養膚抗 K，你睇清楚。冇錯，麥角流恩嘅話，大家都知道係抗 KK 嘅，靚唔靚啊？樣啊，係靚唔靚啊嗱？就係咁樣啊！佢除咗遮我哋啲唔好嘅嘢之外咧，佢仲可以令到啲皮膚好靚嘅。你可以攞一支，唔會容易跌色嘅啦。我等下等佢乾咗之後咧，我攞個噴霧嚟擦完之後，我俾你睇睇，你就知道啦。我有個噴霧，我唔知喺邊度嚟啊！你用咗呢個啊，你用咗呢個之後咧，你會發現你嗰啲咩隔離霜啊、BB 霜啊呢啲粉底液啊都唔使嘅，因為佢本身搽咗上去咧，你塊面就會有少少嘅粉色。跟住會帶俾你成個面部咧，會俾人感覺上咧就係話有好靚嘅佢隻手，你睇我就知㗎啦。其實呢個咧適合行魚買嘅。佢有少少嘅粉色，佢唔會好犀利嘅，但係佢會淺淡。嗱，你唔使睇啦，你直接俾人睇得啦，唉，冇咁多廢話啦。好嘅。有咩區別？你成隻手光潤咗好多啦，成隻手光潤平均咗好多，而且同埋睇嘢翻上嚟靚好多。另一隻手係粗糙好多嘅，睇嘢翻上嚟。有咩區別？係佢搽完之後，你出街你會完全好舒服嘅。佢呢隻你唔使擔心話。你只要買一盒刺泡液，或者你有防曬你有潤膚露嘅，你就知道㗎啦。直接咁樣唔使睇啦。你睇清楚我隻手同埋睇清楚我呢隻手，睇清楚啦。睇清楚未啊，梁仔睇唔睇得清嘅？睇到，睇得清。兩隻手係完全唔同嘅，細膩好多嘅，一睇上去你明顯。佢啲多都冇嘢搽㗎，點解會貴啊？佢根本唔貴，佢99蚊，佢2瓶仲貴咩？我送多1瓶俾你。俾多1瓶你試用啊，正裝試用啊，俾到你哋，而且同埋咧，佢已經有晒我哋嘅嗰個我話俾你知，你冇刺泡液嘅，你買個刺泡液啊！你有屋企有嗰個精華液嘅就唔使啦嗱。我再搽一搽俾你睇睇，我唔搽呢邊，我再搽呢邊俾你睇睇。你等佢乾啊嗱！你乾咗之後搓佢都唔會出粉嘅，因為有啲嘢咧，你乾咗之後一搓佢咧，佢就起晒粉頭嘅。但係佢呢好靚嘅喎，個皮膚一啲都唔假白嘅喎，因為佢俾咗80份我哋嘅咋，剩翻40份，剩翻40份。你唔使睇我關唔關美顏啦，你睇我隻手啊，有冇美顏啊？我隻手冇，呢個50克嘅50克一支嘅，一支係50克，呢個唔係防曬，呢個係粉，即係我哋嘅即係可以講係素顏霜，我哋直接講係素顏霜。添加咗麥角流恩嘅素顏霜，嗱自己睇睇，隻手靚唔靚？嗱，成隻手有咩區別？我哋平時好怕咧用細膩咗啦，好明顯細膩咗好多啦，因為我哋平時好怕就係用呢啲素顏霜用咗之後咧，第一個卡粉，第二個假白。
我哋好擔心呢種嘅。但係我呢個咧用完之後咧，佢會成塊面係粉粉嫩嫩嗰種佢感覺。啲多粉都唔卡，啲多粉都唔卡，只要你夠滋潤嘅，啲多粉都唔卡嚇，一冇錯滴粉都唔卡。而且我係送多一支俾你哋，佢本來2支嘅，佢送多一支。後邊你用咗呢一支，你覺得唔好用嘅，你退翻嚟，全部俾你用7日。你睇下阿華哥嗰度係咪有嗰個麥角硫因？一瓶嘅麥角硫因係咪要幾百蚊？但係我哋呢度佢添加咗麥角硫因，跟住佢呢個用起翻上嚟，佢會對於我哋嘅面部咧，我哋嘅皮膚層啊，會有一個抗畸氧嘅作用嘅。所冇以咧，我哋錯，畸氧啊，即係我哋兩面氧化，係咪好多皺紋啊，好多窿啊，係咪會掉落嚟啊？但係唔單止喎，你搽咗精華液，然之後你再用呢個，你就覺得佢靚啦。我唔識得形容佢有幾靚，但係你可以睇睇。嗱，我再搽多一層。即係雖然小丸佢唔識得形容，但係你可以睇到小丸上完一層又一層，上咗咁多次，嗱，我再上多一層都唔見到吸收亦都好快，99.9係3瓶。你攞1瓶翻去試唔啱嘅退嗱。係你用7日，你覺得唔啱嘅，你都可以退。有咩區別啊？你睇我隻手。佢明顯你嗰隻咧係粉好多啊，成隻手粉粉嫩嫩啊，呢隻係暗暗黃黃，另一隻嗱，呢隻同埋呢隻，同埋我搽咗㗎啦，我再搽多一層俾你睇啦。你用咗之後真係成個係粉粉嫩嫩嘅感覺。需唔需要卸妝？呢個唔需要，你用洗面奶就可以洗。用洗面奶啊？冇錯，你用洗面奶就可以洗得到㗎，你唔需要話咩用卸妝水嘅，唔需要，因為佢呢個係養膚嘅，佢呢個係素顏霜係可以養膚嘅。咩味啊？好淡嘅香味，好淡嘅，粉嫩提亮，好靚。冇錯。粉嫩提亮，好靚。佢準備冇庫存啦嗱，佢仲有7份就冇庫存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自己睇睇啦。時間長會唔會氧化？時間長乜嘢護膚品都會氧化嘅，係咪？係冇錯，係咪你所有嘅嘢都會氧化，你過咗冇咗啦，講得嚟已經冇咗啦。咁你叫佢唔好